即係踩滑板咧同 cosplay 咧其實咧好相似嘅。cosplay 係一樣即係好 fantasy 嚟嘅嘛，你要將呢個腦裏邊嗰個 fantasy 啦，喺呢個實際嘅空間裏邊重現翻出嚟啊！你嗰啲呢啲手環咧呢啲 staff 呢啲咧都係有呢個實物喺度啊。雖然你呢粒寶石啊肯定係假嘅啦，係唔會有咩無限寶石嗰啲咧。踩滑板咧，你亦都係要你將你腦裏邊諗到嗰個 tricks 咧，將佢實際咧喺呢個現實空間裏邊咧就做到出嚟嘅。咁啦，呢個咧就係cosplay 同埋踩滑板咧一個本質上相同嘅地方啦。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麥斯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撞板中世紀嘅第9集。咁今集咧就係講呢個滑板嘅本質啦，即係因誤解而結合，因了解而分開啦。未投身內滑板運動之前咧，即係好多人咧就會對呢個踩滑板咧就係有啲好浪漫嘅想法嘅嚇。但係實際上踩滑板係咩一回事咧？即係可能你泥足深陷嘅時候，你先發覺踩滑板原來唔係你想象咁喎。咁咧呢個時候咧就真係有啲遲㗎啦。中年人咧即係時間咧就好寶貴，即係我都唔想大家咧即係花咗時間落去咧然之後就突然發覺原來滑板唔啱我，或者唔係我嗰種諗法嘅。外行啊睇表徵啦，咁內行咧就睇本質嘅。為咗幫大家慳時間啦，咁第9集咧就係呢個滑板嘅本質啦。即係我所講嘅滑板本質咧，即係就係我呢幾年踩完滑板之後嘅感受啦。呢樣嘢咧就係好主觀嘅，咁你可以有唔同嘅睇法嘅。呢個係我出嚟，咁梗係講我嘅睇法啦。咁你如果你有唔同嘅睇法，你即係都可以留個言啦，即係同我講翻，喂，你覺得滑板嘅本質係點樣㗎嘛？即係點解滑板可以勾起人嘅幻想咧？就其實同其他好多即係唔同嘅運動亦都一樣嘅。當啲人踩滑板嘅時候咧，佢可以比平時跳得更高啦，跳得更遠啦，做好多唔同嘅花式啦。咁呢個咧完全係符合咗即係我哋人類追求更高、更快、更強嘅幻想啦，即係奧林匹克嗰啲啦。咁但係踩滑板會唔會令你真係更快、更高、更強咧？我會話俾你知係唔會嘅，係一個假象嚟嘅，實際咧係唔會嘅。有啲人亦都會覺得即係踩滑板即係唔單止係一種運動，係一種 lifestyle 嚟嘅，帶俾你自由啦、無拘無束啦，甚至係一個好反叛嘅表徵嚟嘅。咁但係實際上踩滑板嘅人係咪咁咧？我會話唔係咯。踩滑板反而係最循規蹈矩嘅人。你要喺個實際嘅環境裏邊做得到啲動作，即係唔係喺你個幻想空間，又或者喺個 game 裏邊做啲動作㗎嘛？咁所以咧，你所有任何一舉一動咧，都係要符合我哋地球嘅物理定律啦。咁物理定律即係好悶㗎，classical physics gravity 9.8 ms² 嘅加速度F 等於 ma 即係 momentum 等於mv²呢啲，雖則你睇人踩滑板好似好違反呢個人類嗰個極限，但係其實滑板當中所有嘅嘢咧，都係遵從呢個地球嘅物理定律，只不過係同你減咗嗰啲friction或者將你嗰啲能量 PE 進 KE 咁樣嘅啫。如果你唔遵守物理定律嘅話，你嗰啲 trick 梗係做唔到啦。又或者係你跌到一仆一碌啦。咁所有踩滑板踩得好嘅人咧，其實咧係非常之循規蹈矩嘅。但係佢遵守嘅規矩咧係地球嘅規矩物理嘅規矩。咁係唔係真係咁自由咧？佢可以好自由咁樣做佢揀嘅招式，咁但係唔代表佢可以好自由咁唔遵守呢個物理定律，唔遵守我哋呢個世界規則。某程度上，踩滑板嘅人咧係會比你行路啦，咁係多少少自由嘅咁但係啦，佢係喺一個限制裏邊嘅自由咯。佢咧就完全係冇離開呢個我哋平時要遵從嘅物理定律嘅。另一樣滑板嘅本質就係咧，其實咧馬騮或者猩猩咧
踩滑板咧係會踩得比我哋人類好嘅。猴子啊、馬騮嗰啲靈長類動物咧，佢哋用腳咧基本上咧等於我哋嘅手嘅，咁啊佢哋用腳咧可以做到我哋人類手做唔到嘅動作。而我哋玩板啊，即係跳板啊、翻板啊，其實咧有少少似我哋用手去轉筆啦。用手去轉筆真係相對比較容易嘅，咁但係你想象下，如果你攞你隻腳嚟到轉一支筆咧，係嘛？咁係唔係困難好多咧？踩滑板咧，的確係有少少似用腳去轉筆嘅。咁當然你個支筆好大支，而可以放到你個人上去啦。咁所以啦，人類咧喺踩滑板方面咧，絕對咧即係喺天生嗰方面係會比猩猩咧踩得差嘅。猩猩通常會踩得好過你。咁當然啦，透過練習咧，人類都可以玩板玩得好好嘅。因為點解我會有咁嘅諗法咧？當我啱啱開始學滑板嘅時候咧，我隻腳咧得2個掣嘅啫，咁啊 A、B， 咁啊唔係 A 啊 B 㗎啦。跟住咧，當我踩得耐啲嘢，跟住發覺原來咧你隻腳咧可以分4份嘅，A、B、C、D 啊，咁啊多幾個掣啦。咁到後尾即係我學 Ollie 嘅時候啦，咁你就會發覺，你對腳嗰個分割咧，你要再分得細啲咯。即係我同其他班友咧都會有一個同感啊，就係你學 Ollie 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你自己好似跳緊芭蕾舞咁，完全唔似踩滑板嘅，要好靈活咁運用你對腳唔同嘅部分，向呢個手嘅靈敏度睇齊。咁所以啦，你嗰啲咩腳尖啊、腳掌啊、腳弓啊、腳背啊，即係腳踭啊、腳趾公啊、腳趾尾，全部咧你就開始要 isolation 啦，即係要每一個地方用唔同嘅力啦。即係跳芭蕾舞咧係我哋最 common 嘅 common ground 呢個，而呢一個咧只係一個開始嚟嘅啫。咁尤其是當你去到後期啲玩嗰啲咩 tray flip 嗰啲咧，你腳需要嘅 precision， 你需要做嘅動作咧，其實係更加複雜嘅。咁所以啦，踩板嗰方面咧，人咧係會比個馬騮輸蝕嘅。但係透過練習慢慢提升你個腳嘅敏感度控制咧，咁你慢慢咧都可以追得上猩猩嘅。好啦，就好似之前所講啦，滑板嘅進度不斷提高嘅時候咧，腳嗰個靈敏度咧係會不停提升嘅。好多人會有個迷思咧，就係踩滑板嘅人咧就比較粗枝大葉唔細心啊。咁即係你聽翻我頭先講嘅咧，你就知道唔係啦。滑板咧係一個precision sport， 係一個好精細嘅運動嚟嘅。除咗你隻腳要用唔同嘅部分啦，即係如果你有睇我其他節目都知道，我哋所講到嘅即係差別啦，有時係去到毫米嘅級數咯。即係你個碌52mm 同埋54mm，喂，我哋講緊2毫米喎，2毫米即係我呢個1.8米嘅人，即係瞓醒高咗都唔止2毫米啦。但係我哋平時講滑板嘅嘢咧，毫米角度咩15度、15度同18度，即係相差3度啫嘛。即係你嗰塊板嘅感覺或者動作咧，已經會相差好遠啦。運動嘅世界裏邊有幾多種運動係會去到毫米級嘅咧？即係掟飛鏢嗰啲毫米級唔出奇啊。但係你打籃球足球嗰啲咧，絕對係去唔到毫米級嘅。踩滑板嘅人咧，成日咧都係咧喺度計住嗰啲咩角度距離速度即係唔係你想象中嘅粗枝大葉嘅。粗枝大葉嘅人咧，基本上咧就玩唔到滑板，因為咧當佢個精細度太差嘅時候咧，佢基本上係做唔到 tricks 嘅。即係其他有啲運動都仲可以咩大力出奇蹟咁，但係咧滑板呢樣嘢絕對唔得啦！你大力夾硬嚟你一係飛塊板飛咗去唔知邊度一係咧就整斷板整親你自己咁啊！咁所以咧滑板咧係絕對係一個精細運動，絕對唔會粗枝大葉。就如之前所講啦，滑板係一個好精細嘅運動啦，1-2秒咧你就一定會完咗嗰個 tricks 啊！你所有嘅動作咧都係要用毫米級數去完成啦。咁所以咧玩 tricks 咧係好困難嘅，困難嘅程度去到邊咧？可能你睇 YouTube， 邊個唰一聲就做到咯？我哋睇 YouTube 梗係會俾最好嗰面你睇啦。咁人哋可能之前練咗400-500次，跌到趴喺度嘅，咁嗰啲你絕對睇唔到啊。我哋只會將呢個最好嗰面
show 俾你睇嘅啫。點解啲人做 tricks 會耶咁啊？即係咁開心咧，就係因為好難做。因為你所有嘅嘢都要啱啱做得啱啱好啦，即係啲咩力度啊、角度啊、高度啊、速度啊、時間啊，呢五樣嘢咧，基本上咧要所有嘢都要做得啱啱好啦，你先會完成到個 tricks 嘅。就係因為咁困難，咁所以啲人做到咧先至耶啊嘛。咁你就會知道其實踩滑板做 tricks 係好難嘅。咁當中你付出嘅時間啊、背後啊、汗啊、血啊，難以計數啦。亦都承翻之前所講啦，做 tricks 咧係好難嘅。咁如果你係好似我咁半途出家，中年先開始，30-40歲先開始踩板，你可以有幾叻咧？即係除非你即係已經財務自由啊，得天獨厚啊，每日即係花8個鐘頭去練板啦。Otherwise 咧，你離開新手村嘅機會咧，其實唔大嘅。即係我最近咧就喺度即係 perfect 緊我自己嘅 ollie 啦。雖則我 ollie 即係叫做個碌離地咗好耐咁但係我離地咧都係3-4寸。咁我最近即係都特登花多咗時間落去改善自己個 timing 啦，咁但係我都只係由呢個4寸咧增加到8寸啫，離開即係跳一立咧都仲有啲距離㗎。我諗起碼到1尺我先至可以開始跳一立啦。但係呢個只係 ollie 咯，跟住你仲有嗰啲kick flip 分曬105 backside 180short fade pop short fade 如果你好似我咁，你要玩埋嗰啲transition rail 50-50哇！你花嘅時間咧，其實係要仲多嘅。咁但係啦，中年人啦，最冇嘅係時間啦。咁我踩花式板都踩咗3年半，即係我仲喺度 perfect 緊自己嘅 ollie。到呢個10年後可唔可以離開呢個新手村咧？我自己都唔知。咁同埋最緊要就係中年人你個身體咧真係跟唔上㗎，即係好多時我想推嘅前啲，但係我個腦發咗個 command 出嚟。隻腳唔喐咯，又或者隻腳喐得好慢咯你會發覺咧呢個你嘅身體咧係跟唔上你個腦嘅。冇錯啦，人到中年咧就係咁啊！你嘅身體咧唔係好似你18-22嗰陣咁聽話嘅。你要俾好多nursing 俾佢啦，你唔可以太過操勞佢啦。咁我就話佢會好反叛咁樣反彈翻俾你睇啦。即係如果你打算中途出家踩滑板嘅，你都需要有個心理準備，就係你可能呢一世都離唔開新手村。咁但係咧亦都唔代表咩嘅。咁起碼你都你學識幾個 trick 咧，其實都好犀利㗎啦。你係要跟翻你自己嘅進度咯。即係你同嗰啲5-6歲嘅細路冇得比嘅，嗰啲細路咧一定嗰個進度一定比你快幾百倍㗎。咁慢慢嚟啦，人到中年就係咁㗎啦。善用翻你自己嘅優勢嚟到去彌補翻你嗰個劣勢嘅地方啦，即係善用你嘅超能力好，就係咁多，即係滑板嘅本質啦。滑板呢個運動咧就並唔係即係外行人睇落去咁浪漫啦、咁自由嘅，亦都唔係咁粗枝大葉咩都唔理啦。咁當然文化上，我哋需要預留一個好大嘅幻想空間去吸引啲人咧去踩滑板嘅。即係我就覺得即係無需要去突破人哋嗰啲幻想啦。咁但係即係如果你係打算中途出家去踩滑板嘅，咁我寧願早啲講俾你聽，喂，滑板係咁㗎啦。即係唔想你花咗好多時間上去。然之後先發覺，喂，其實你要嘅唔係咁樣。即係如果你想透過踩滑板，即係令到你獲得自由過呢個不羈好 carefree 嘅 lifestyle 啦，咁其實咧係唔會嘅。因為你踩滑板咧，只會令你思考更多嘢，諗更多嘢，更加多嘢去擔心嘅啫。亦都唔會令到你咧可以違反呢個物理現象飛天嗰啲咁樣，亦都冇可能㗎啦。咁只不過係你點樣去利用你嗰啲momentum 力將自己拋到好高，等自己有 air time 咁解嘅啫善用呢個地球嘅物理，而唔係違反呢個地球嘅物理咯。咁所以啦，即係
早啲了解清楚呢個踩滑板嘅本質，即係唔好又係因為因誤解而結合，因了解而分開啦。好，今集就係咁多，咁下一集嘅撞板中世紀咧就會係last嘅一集啦。好，下次再見，拜。